書嗰個書名會係中底繁星，好多人問繁星究竟係代表啲咩呢？其實我覺得繁星代表嘅嘢係好多，我想寫嘅繁星係文字，係愛，係生命裏邊我哋一啲想守護嘅嘢嘅意義。所以當你因為星星呢件事，星星呢個東西咧，你永遠都係佢會發亮，但係你永遠都接觸唔到佢。星星永遠都係獨立嘅，兩顆星永遠都唔可以緊緊咁依靠喺一齊，緊緊依靠一齊就會爆炸，呢個宇宙就可能會毀滅。我就覺得繁星就好似我哋每一個人嘅本體咁樣，雖然你哋互相發亮，雖然我哋帶溫暖俾大家，但係實人同人係唔可以互相了解。呢一個事實乍眼睇好似會好悲傷，會令人覺得好悲傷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呢一個正正就係我哋互相努力生存，互相努力去包容大家，或者互相去幫助大家嘅一個原因。就因為我哋永遠都冇可能去理解大家，就算你老公好愛你，或者我好愛我老公，我都永遠都唔明佢諗緊啲咩嘅。呢件事好正常，但係就係喺追求繁星、追趕繁星嘅呢一個過程上邊，我哋可以去得到實現自己生命，喺旅途上面重拾更加多我哋留低過嘅符號，去圓滿呢一啲東西嘅意義。就好似我頭先所講，去彌補自己過去嘅遺憾，或者留低更加多嘅得着感觸，去影響治癒未來嘅自己。呢個